位朋友大家好啊 ，Jackie 帶你走，今日走去邊呢？呢一集呢係我哋去完環球片場之後嗰晚嘅夜晚飯嚟嘅。如果大家想睇翻我哋前幾日做過啲咩嘅話呢，可以 click 右上角嗰條 link， 或者去翻我嘅 channel 主頁，繼續帶大家睇下我哋今晚食咗啲咩啦。而家喺青蛋糕嘅巴士上邊，好似翻咗香港咁，差唔多嘅嘢啫嘛。雙層巴士。我哋落咗巴士啦，去咗一啲好本地嘅地方。搭咗半個鐘頭巴士由 Chinatown 過嚟咧，因為我哋朋友就話帶我哋去食蟹，一間佢成日食嘅蟹。本來我冇任何計劃食蟹，我都冇諗過計劃食蟹嘅，因為始終喺街食整到污糟咧，我唔中意。同埋有啲貴真係。因為我哋揾真嘅一定係啲旅客去嘅地方咧，所以係偏貴。有地膽，有聲稱地膽嘅人帶我哋去嘅話，咁我梗係要去啦。冇錯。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區叫基冷。完全係我冇諗過會出現嘅地方。冇錯，好多嘢食嘅地方，全部都係本地人食緊嘢咁樣。我哋嚟到呢一間啦，新山亞明小廚食白胡椒蟹。因為我哋朋友話咧，你咖喱蟹、黑胡椒蟹就成日見啦，咁白胡椒蟹就比較少見，所以就帶我哋過嚟試下嘅。我哋食完呢一餐咖喱蟹啦，如何？我哋叫咗個白胡椒蟹超腍，但係好食。因為未試過咁樣整嘅味道啦，同埋跟住咧另一個味道咧嘅蟹咧就係佢個辣椒蟹，但係其實佢都重茄汁嚟㗎，係啦，茄汁之後有啲雞蛋，之後甜甜地、辣辣地咁樣。之後我哋仲有個菜咧，個菜我覺得好好食，其實可以叫大連啲嗰個係咩青龍菜？類似嘅嘢咯。我第一次聽，可能香港有呢種菜做叫嗰個炒蜆，炒蜆就冇晒完，最緊要夠辣，同埋有鑊氣。跟住咧個雞翼係一粒，因為我哋嗰個係蝦醬炸雞翼嚟嘅，咁但係佢嘅蝦醬咧完全冇感覺啲雞嘅味道啦，同埋啲雞翼咧啲肉咧係好多，所以都好好食。之後咧做米粉，佢叫做三樓米粉。三樓米粉我第一次聽三樓米粉呢樣嘢。Jackie 話佢喺香港食過，我一開頭以為係炸麵嚟嘅，但係又唔係炸米粉嚟，佢最後係真係一個炒米粉，只不過佢一邊會煎到好深色啫。香港嗰啲係全乾身嘅，佢呢度唔係，呢度係下面都係濕潤嘅。所以係一個好食嘅炒米粉嚟嘅，夠鑊氣嘅米粉。係啦，因為原本諗住話叫飯，不如索性叫米粉啦，都係諗住自己煎好啫。都係佢嘅特色嘢嚟，佢有寫出嚟話呢啲特別嘅嘢食嘅。如果有時間嘅話，不妨嚟試一試咯。但係呢一區就真係應該真係冇乜其他嘢做㗎啦。係啦，我哋頭先係由 Chinatown 搭2號巴士搭咗半個鐘左右嚟到呢一區，就行咗5至10分鐘嗰度嚟間鋪頭嘅。咁平時旅客就真係唔會嚟嘅，本地人先會嚟嘅。咁最後佢哋呢個興啦，食咖喱蟹要食炸饅頭配咖喱蟹，係非常之好食嘅。呢餐都唔知幾錢，有老細。我哋問下先，我都想話俾大家知幾錢。個蟹就60蚊一隻㗎。咁其他嘢我就唔係好記得幾錢。我哋嗌一係600 gram 一隻蟹一個味道，所以佢就話60蚊咁樣咯。咦，餐就去到呢度啦，我哋都估。The next day，大家早晨啊，又嚟到第幾日啦？第3日。咁我哋今日咧一早起咗身咧，今日就完全冇任何計劃嘅。今日我哋兩個咧都瞓到成10點幾11點先起身，咁咧就去烏節路行下街嘅，買包包。去到再同大家介紹下啦。我哋今朝第一個目的地咧就嚟到烏節路啦。烏節路嘅地鐵站一落車梗係嚟到呢一個嘅building度嘅。咁我哋喺度揾飯食咗先啦。我哋嚟到呢個美食區嘅時候，就發覺呢間潮州魚蛋徑長龍排隊。佢長龍嘅程度咧，係我哋食飯食咁耐咧，佢條龍都未短過。我想等佢條龍海外碗簡直太平。咁你試下都唔得，就係太多人。我有機會嚟到嘅時候可以試下呢一間。頭先個飯好唔好食啊 ？lunch 我哋喺 food court 食嘅，最後知食咩好啲啊？唔係叫可能雞飯，佢寫住白雞飯，但係佢嗰個辣椒醬係超好食，夠辣。我覺得最好飲係個湯，但係個湯唔平，個湯要10蚊雞。係咩？係啊，9個6個湯。但係諗下喎，人哋幾足料㗎。啲豬肚食極都好似唔食唔完咁樣咯。但係反而咧，佢個湯呢嗰兩嚿雞咧，可能因為煮咗好耐，所以佢比較柴少少同埋硬。我哋叫咗個米粉，咁個米粉我就覺得真係好一般般，即係冇好淡啊佢個湯底，就冇乜特別咯，就係好多個米粉咁，就係咁多。係啦。但我見到人哋嗰個咧係有個咧好似炭燒火鍋啲嘅爐啊，嗰個係齋湯咧，唔係米粉，佢應該就係嗌嗰個啦。係咯，咁我原本諗住試嗰個，原來唔係嗰個米粉嚟嘅。老土轉場，
走啊！我哋要喺日本啊！我哋頭先諗緊去邊度飲咖啡，咁行下嘅時候，有個人見到星奶啊，咁啊即刻衝咗過嚟話要食星奶啦，咁我哋就好似翻咗去日本咁樣，要懷念一下我哋喺日本嘅日子，喺京都嗰2晚。我哋可唔可以揀每一年嘅旅行啦？嗰個國家都有星奶㗎。有啲難度喎，呢1個鐘頭嘅日本旅程，你覺得如何咧？有冇日本嘅感覺？甜品係我唔可以講話我仲記憶猶新嘅，佢好食咯。但係反而我對個咖啡就麻麻地，因為呢個冷氣比較細，所以我哋就叫咗杯凍嘢飲。然之後我覺得凍嘅咖啡就冇咁好飲。日本我哋都係飲凍咖啡，我覺得日本杯咖啡係濃味啲咯，係炭燒味重啲咯。你知唔知點解啊？點解咧？呢個係半光嘅光環，唔係全光環。佢個法式多士同埋佢個 soft 你聽傾係幾好食嘅，係爭在杯咖啡係爭少少唔夠濃味咯佢。呢度始終係新加坡嘅關係，所以佢嘅價錢都相對比較高啲嘅。我哋喺日本嘅話，可能埋單都係只不過可能20零蚊鬆啲。我哋叫呢4樣嘢，2杯咖啡，2個甜品呢個價錢係40個8星幣。咁我就覺得好似少少貴，係似澳洲嘅消費啦，而家呢個平嘅就係食啲小食啊，本地啲嘢食嗰啲就真係抵食嘅，我都覺得係。咁我哋就繼續行下其他地方先啦。我哋又嚟到第2個翻到日本嘅旅程啦。我以為你又要影我，又翻我先，又翻我先。係啊，又翻我。呢度邊度啊？去到 Donkey， 估唔到嚟到新加坡都要行 Donkey 啊！睇呢條啦。6.5 hours later. 我哋而家嚟食夜晚飯啦，食呢個位嘅生日飯啊！雖然到而家呢一刻都唔知自己食嘅咩，咁我哋而家就喺 Marina Bay Sands 嘅，咁就同佢出去食生日飯。Good evening. I have a booking under the name Jackie for 2 at 7 o'clock. Any of the list here, sir, 57 more. No worries. Thank you. 知道食咩未啊？仲未知啊咩嚟㗎？入到嚟啦，感覺如何？學膠紙嘅喺度，又唔係話特別貴嘅間嘢講真。都係澳洲講喎。生日快樂啦！多謝。好近。我發覺呢啲調酒咧，佢嘅酒精濃度都會相對高喎。足料佢哋係，即係澳洲成日都飲啲唔足料嗰啲咯。包好唔好食？一般般，我覺得個皮好硬，同埋佢又好似有味，但係又唔知點咁。唔係我反而我幾中意佢個麵包，但係佢個醬就好好食。呢位係好似意粉醬咁，salsa 咁樣辣辣地咁樣。佢呢個甜菜嘅蝦都算大隻，哇都好脆喎！下面係個 avocado 喺度，好香啊！黑松露。頭先啱啱呢個雙飯咧拎過嚟嘅時候咧，係好遙遠拎緊過嚟嘅時候，啲味炳棒跑落我鼻度，話俾我聽，我覺得食飯啦。因為佢啲味咧，我覺得佢都落咗應該幾多黑松露油。原來得油嘅，唔好新鮮黑松露。又好似有個黑松露醬嘅嘢咯，我估計係。我唔知有冇訂過長方形嘅 pizza 咧。呢一個就係呢一間餐廳出邊嘅夜景啦。咁呢個方向呢，就係望住 Garden by the Bay 啦。咁我哋嘅 Flower Dome、我哋嘅 Cloud Forest 同埋啲 Super Tree 都喺度嘅。我開頭咧有一下咧以為，唔知係咪喺嗰棵樹度食飯咧？嗰度冇飯食嘅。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自己識咗啦 ，Happy birthday to you。可以。後仔波㗎嘛。可以先。耶！我哋食完飯啦，超飽，唔好講笑。因為我哋食得慢，所以相對飽啲。我哋兩個可能食飯之前又未好肚餓今日。滿意嗎啲嘢食？唔可以講話好好食，即係合格。合格以上嘅，中上嘅佢。個蝦超好食，因為佢啲肉實淨。咁然之後，我哋再叫咗個吞拿魚塔塔啦。咁嗰個就下面有個牛油果，佢成個塔塔咧其實都個味道恰到好處。跟住我哋咧就叫咗個意粉，同埋叫咗個黑松露 pizza。黑松露 pizza
個邊邊咧就好硬。我哋喺澳洲嘅時候食開啲皮都比較薄身啲，同埋佢冇做到咁厚嘅。咁我唔知道係咪佢有第二個派別嘅 pizza 啦。然之後個意粉咧，我就覺得有少少腍，但好食嘅，個意粉幾特別，佢好大塊，我哋好少食到啲咁大塊。咁然之後到最尾就送咗個生日蛋糕俾我啦，開心。佢上網預約係有方田，佢又問有冇啲咩特別嘅日子要慶祝咁樣，我同佢揾咗生日咁。即係整體嘅食飯嘅體驗咧都幾好嘅。係開頭我哋入嚟攞位嘅時候就少少混亂啦，因為佢突然好多客，咁然之後啲 staff 咧就打叫我喺側邊等一等先啦，剔咗我哋到咗啦，冇人嚟帶我哋入去，同佢講佢可能先即刻帶我哋入去咯。前面啲 staff 唔係好夠經驗咁樣，佢冇記好剔咗咩人。我哋呢間餐廳，你喺呢間酒店都已經係好高級嘅一間酒店，咁但係你喺門口帶客人入去，已經有4個職員，但係都會做到咁混亂，拎住張 docket， 即係話可以帶我入去嘅時候，跟住喂 Jackie， 要揾人咯，即係呢樣就係一個唔好嘅體驗。今晚就結束啦，呢個生日之旅就完成啦。拜拜。One eternity later. 一眨眼咧，我哋就嚟到豬澳啦。咁我哋而家喺豬澳個呼吸道揾嘢食，食咗個晏晝飯嘅。咁我哋啱啱揀咗後面呢一間係潮州釀豆腐，咁我就係一個6件釀豆腐加乾撈麵嘅，咁就係7個月。呢個都就介紹6件釀豆腐加呢個辣沙味，8個幾加埋5個半啦，呢個嘅。好啦，我哋兩個食完晏晝飯咧，就開始喺星耀張怡行下街，因為我要買翻啲新加坡嘅手信。咁嚟到星耀張怡嘅，睇下佢嘅瀑布㗎啦，佢個瀑布好大，所以你喺唔同嘅層數咧，就會影到唔同嘅角度咯。有啲人覺得樓上好睇啲嘅。呢啲車係咪要俾錢嘅呢？定係就係喺新加坡機場入要坐由 T2、T3 之間嘅接駁車嚟嘅，佢仲會特別駛慢嘅喺呢個位置，咁你可以睇咯。佢呢個係就係話係俾嗰啲咧，你唔可以出境出去睇嘅。但係你有想欣賞嘅話，你就坐呢架車坐個來回咯。同埋佢上面有其他展覽，而家做緊啲花卉展，全部要俾錢嘅嘢咧。我兩個今日就冇諗住去玩嘅。冇錯，因為太貴啦，因為睇到震一震啦，冇請啦。同埋我兩個有啲攰嘅關係咧，就決定唔去玩嗰啲嘢啦。我哋已經嚟咗境啦，新加坡。咁我哋新加坡之旅咧，就喺呢度完結啦。新加坡系列完咗之後咧，就會係到我哋去其他國家嘅旅遊 vlog 噶。咁如果想繼續睇嘅話咧，大家記住 subscribe 我 channel， 呢個影片。如果有任何問題咧，歡迎話俾我知嘅。我哋無聊行到過嚟 T2 呢一度咧，好適合做 meditation， 有流水聲，有風聲，有雀仔聲。同埋咧，我哋而家去模仿緊我哋喺個湖底入邊。佢呢度放幾張凳瞓覺就一流，簡直呢個位置。我哋兩個終於去完旅行，翻到屋企啦。咁翻到屋企瞓咗一覺，瞓醒咗之後呢，就開始同大家開箱一下究竟我哋買咗啲咩手信啦。但係因為我哋喺新加坡之後仲要去其他國家旅行嘅關係呢，所以喺新加坡本身我哋冇買到太多嘅嘢，所以好少嘅啫。一啲旅客可能都會買嘅嘢，真係好少嘢，冇乜特別嘢就係。係啊，夾埋可能真係20樣嘢都唔夠咁樣。咁首先呢，就介紹啲大家一定會買嘅嘢啦，例如呢個從發肉骨茶嘅料理包嘅，因為我哋之前有朋友喺新加坡買過翻嚟，送咗1-2包俾我哋煮過之後呢，覺得佢真係好好食。同鋪頭嘅味道係一樣嘅。如果大家食過覺得好食嘅話，或者未去過新加坡嘅話咧，不妨可以叫朋友幫你買呢一個嘅，因為呢一個煮出嚟同新加坡嘅味真係差唔多幾多嘅。推薦嘅呢個係26蚊一盒，入邊有10包。係啦，下一樣嘢呢，又係旅客一定會買嘅嘢，就係阿坤嘅戒煙。咁我哋今次買呢個比較細煙嘅，因為呢，我哋再喺機場禁區入邊買嘅。你喺鋪頭買嗰個呢，就會大煙啲，同埋味道選擇會多啲嘅。咁呢度呢，就得翻原味嘅戒煙嘅啫。買唔到呢一個班蘭味嘅戒煙嘅。我開頭咧都冇諗過買嘅，但係因為今次喺呢個阿坤裏面食完之後，我就覺得啲味道同我想象嘅味差好遠。原來係自己唔識整，並唔係佢唔好食，係所以就買。兼且有朋友都話想食，所以就叫我哋幫佢買翻嚟。咁另外呢，就係啲人話去新加坡可以買嘅，可以考慮買嘅嘢就係合味道杯麵。咁點解要買合味道呢？因為佢有啲新加坡先有嘅味道嘅，例如呢個咖喱蟹味啦，同埋呢個嘅咖喱味魚頭杯麵嘅。我哋食完呢兩個嘅杯麵啦，咁首先我哋講下呢一個嘅辣蟹味先。呢個辣蟹味呢，我覺得佢相對辣味海鮮嘅杯麵嗰個味道呢係
甜咗少少。咁但係咧，你聞落去咧，佢係有好輕微嘅蟹味嘅，佢話係食到辣嘅味道嘅。上面係好大層油嘅。然之後第二個係咖喱魚頭味杯麵，佢個味有少少辣沙嘅感覺，好重咖喱味。所以如果呢兩個比較嘅話咧，呢個咖喱魚頭味係香啲同埋濃啲嘅，反而辣椒蟹嗰個相對係清淡少少嘅。佢裏面咧有啲油豆腐嗰啲咧，係索晒啲咖喱汁咧，一咬落去咧係超香。咁呢兩包嘅特別之處就係都有個油包喺入邊，好似公仔麵咁落咗個油包落去再沖水嘅。所以佢哋係 use by day 而唔係呢個 best before day 嚟，個油包真係會變味嘅，所以大家買嘅時候要注意一下到期嘅日子啦。咁最後咧，我哋喺呢個嘅新加坡機場上飛機前買嘅咧就係班蘭蛋糕。我真係唔知有咩好食。係咯，真係咁好食，真係咁好食。Kevin 家姐喺側邊咧，呢個就係佢要求要買嘅。仲要係一到機場之後就話唔好唔記得姐姐個班蘭蛋糕啊！我都有叫佢提醒我哋，因為我哋最後兜兜轉轉，最後先再翻新加坡，所以我有都驚唔記得嘅。我好意外啊！我以為佢有密實袋包住，唔使雪嘅，你喺鋪頭佢都就咁擺喺個 cashier 隔離，你就問佢攞就得㗎啦。因為喺免稅區買啦，所以佢就免稅18個幾嘅，含稅先20，唔係啲咩貴嘅嘢嚟嘅。咁我哋試下係咪真係需要咁樣捧個蛋糕翻去啦？唔好食嘅話，我真係會亂到捅死佢。我哋係攞住呢個袋上機嘅。但係佢有一個瑞士卷嘅，佢亦都有啲細個啲長方形嘅蛋糕仔，但係佢要擺喺雪櫃。哇，都幾軟熟嘅其實呢個蛋糕，切咗出嚟之後咧，好綠啊，好綠啊！佢就係咁樣短嘅蛋糕嚟嘅。我哋頭先打開已經講啦，佢係好香班蘭嘅味道。一日唔打開個，其實啲味都冇衝出嚟，一打開砰砰衝出嚟。一齊試下好唔好食？哇，咁大嚿！但係真係好軟熟喎。好軟熟。一日買咗嚟之後咧，就會係衝入去呢一件，轉個頭翻去，咦仲有啊？你又再食多件，好食，好好食。買乜？點解要買乜？18個幾星幣買咗佢啦，唔該，好好食。唔乾身，好濕潤嘅一件蛋糕嚟嘅。即係班蘭味好香，但係佢又符合亞洲人嘅口味啦，佢唔算太甜嘅。佢啲同事係直情喺呢間買。係啊，係機場入邊得去嘅。下次有機會飛到新加坡，我會想試佢雪櫃裏面啲嘢。真係好食喎！咁唔好食，我做乜叫你買啊？叫你買啲難食嘅嘢翻嚟啊？因為你知你有時口味獨特㗎嘛你。繼續食蛋糕啦。以上呢就係我哋喺新加坡買咗嘅手信啦，真係唔係好多嘢嘅啫，大家都見到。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